大家好，我係 ESG Connect Program 嘅負責人啦，叫 Kit。今日好榮幸咧嚟到咧綠色宜居城市創科論壇2025裏面咧，邀請到咧 ESG 生態圈咧其中一位獲獎嘅機構 Aperture 嘅 Aga， 你好。Aga 咧係 Aperture 嘅創辦人，嚟到咧呢個創科論壇裏面咧獲得嘉許喎，咁咪 Aga都分享下咧嗰個得獎嘅感受咧。係，首先好多謝主辦單位啦、HKQAA 啦，同埋各方俾咗咁嘅認可我哋，咁我哋都好希望咧，即係作為餐飲業嘅一份子啦，喺IT 嗰邊啦，可以再為香港同埋呢個世界嘅即係環保咧出一分力。好啊，咁係咧 Aga，可唔可以都分享一下咧？你哋企業其實咧有啲乜嘢 ESG 嘅舉措㗎？咁我哋個產品咧就係去幫助成個採購嘅流程，餐飲業採購嘅流程啦。咁而家咧可能大家都知，即係好傳統嘅餐飲業嘅供應商啦，同埋餐廳咧都仲用咗好多紙本嘅嘢，咁透過我哋系統咧可以大大咁減低呢個用紙嘅情況啦。其次咧就我哋就希望可以幫餐廳咧減低佢嘅食材損耗，咁就好直接啦，呢個就可以咧減低啲食物嘅浪費咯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咧，咁Aga嚟緊咧，你會有啲乜嘢嘅發展方向咧，去協助咧我哋 QAA 咧去推動呢個可持續發展咧？因為我都知道 HKQAA 咧就準備都會大力推廣呢個餐飲業嘅食材嘅可持續發展，俾一啲認證相關嘅嘢。咁我哋都希望喺呢方面咧可以出一分力啦，即係幫助去溝通呢啲咁嘅好嘅食材啊，或者啲可持續嘅食材咧，去俾我哋嘅客戶咁樣。好多謝你分享，thank you。